哇！你份報告同你嘅皮膚一樣 keep 得咁靚喎，有冇啲健康 tips 俾下大家先？唔好咁講，健康 tips 就有嘅，就係一定要食得健康啲啦，做多啲運動啦，同埋最重要嘅就係每年要體檢。其實我一直都冇話做體檢呢樣嘢嘅，咁之前咧可能都係局部咁樣去抽下血啊，或者係睇下婦科啊咁樣咯。咁但係咧，我而家好想係全面啲，一次過做晒所有嘢，咁所以就做體檢啦要。我嚟呢度咧係我朋友介紹嘅。咁我上到嚟呢度咧，我覺得呢度環境真係好靚啦，你睇下有海景啦。咁呢度啲姑娘咧又好專業啦，好細心啦。仲有咧就係呢個地點好方便，離地鐵站好近嘅。體檢咧係好重要㗎，因為咧你冇咗健康咧就做唔到其他嘢㗎啦。咁為咗自己、為咗家人、為咗朋友都好，要 keep 住一個健康嘅身體，有事嘅要及時知道發現，所以咧就要做體檢啦。